好啦，而家喐仔就係為身處於呢個大陸嘅醫院裏面咧，呢間房裏面咧就叫取精室。取精室裏面我哋睇下啲咩標誌先，有間房。咁呢度咧有個指示啊，溫馨提示啊，就叫你自己打開個 DVD 咧，跟住咧就用手淫嘅方式自己去攞精出嚟啦。咁但係咧好戇鳩地咧，喺度播一啲日本嘅 AV。咁咧地下咧好撚污糟，同我哋以前香港呢個嘅魚蛋檔都有啲似嘅。咁啊，睇呢個情況有啲咩指示咧？咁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係大陸一般咧，就係呢個取精室，就靠男人自己咧打飛機咧，就攞啲精出嚟啦，去做檢驗嘅。咁呢件地下咧好撚污糟啊！屌你老母真係睇撚咗都唔開胃。咁啊，仲要播到日本嘅 AV， 但係日本 AV 咧就冇波睇啦，都唔知點打。咁啊，咁呢個杯仔咧，我嚟俾你裝精液嘅。咁但係個環境係好撚污糟，仲慘過我哋啲溫州城嗰度啦。唉，好撚陰功。就咁情況先，暫時到呢度，等大家認識下大陸嘅取精室。正式嘅醫院取精室係點樣？好，暫時到呢度。